嗨，各位觀眾，歡迎大家又嚟到我生之貓網站 SendGmail 網站。嗱，呢一集咧，我哋咧就主要係講點樣將郵件轉發。好多時咧，我哋會有一個情況咧，假定咧我哋一個團隊去做嘢，公司裏邊咧有幾個同事係一個團隊嚟嘅。咁我哋咧係專門係去應付一個客啊。咁而咧啲郵件咧，好多時好多公司咧佢就會咧郵件入到嚟。去咗入面，然後再睇嗰啲郵件，然後再分發去俾呢一啲同事有相關嘅同事。但係如果你用啲咁嘅方法咧，就可能會多咗好多工序，或者係咧會遲咗去接到嘅。咁如果一間咧唔係話太大規模嘅100人以下嘅公司咧，我哋就好提議咧係用谷歌咧呢一個咧轉發電郵呢個非常之好用嘅一個程序。好啦，我哋點做法咧？我舉例咧，假定我哋個客人咧就叫阿 Bill， 阿 Bill 咧就會經常咧就會同Jenny 聯絡嘅。咁咧佢就以前咧，我用舊方法咧，佢就會先寄個郵件去我嗰度，然後咧我再分發出去咁係好麻煩。咁我會點做咧？我就會做一個設置啦，我哋就會喺呢一個咧設定嗰度咧打開個設定。咁打開設定之後咧，我哋然後去到轉寄嗰度，去到轉寄嗰度新增轉寄地址，即係話咧，如果有郵件入嚟咧，就會轉去呢一度啦。OK， 轉去咧Jenny 個地址度 MC2 Peachtree。好啦，會轉去呢個地址咯。咁跟住我哋睇下一步。好啦，佢需要去確認轉寄地址嘅，將郵件寄至呢個啱唔啱啊？係，冇錯，我冇錯嘅，繼續。好啦，跟住咧，然後咧以傳送確認碼來驗測授權。好啦，我哋出呢個確認碼咯。好啦，出呢個確認碼咧，驗證碼發出去啦。好啦，我哋點做咧？等待呢個確認碼咯。確認碼咧，我哋咧肯定咧翻去阿 Jenny 嗰度。好啦，咁我哋去到阿 Jenny 嗰個 Gmail 嗰個戶口度。嗱，果然睇到咧，佢有封確認嘅 Gmail 嘅信咧係收到啦。咁我哋打開去睇睇，大家睇睇咧，我哋可以將佢呢個確認嘅號碼咧攞咗落嚟，highlight咗佢 ，Control C， 跟住咧翻去。嗱，咁我哋走去咧呢度，如果要允許咧，Gopako 嗰個 Gmail address 就將佢轉寄到上述地址，請按一下連結。好啦，咁我按一下呢個連結咯，咁我睇得唔得咯？好啦 ，click 去嗰個 bar 度咧，咁就已經係確認成功啦，咁啊確認成功啦。咁啊原來咧，我翻去 Gopako 嗰度Gopako 嗰度，好啦。果然跟住咧，我哋驗證咗之後咧，就 OK 啦。驗證咗之後咧，然後咧我哋新增轉寄地址。嗱，呢個咧大家睇到咧，當我哋做咗呢個轉寄之後咧，轉寄外來郵件副本其實佢會變成一個語言給呢一個 MC2 Peachtree， 並且再收件盒保留 Gmail 嘅副本。呢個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咧。除咗如果假定個客阿 Bill Chan 寄個郵件過嚟，個郵件咧，首先咧就會有個副本咧，俾咗 Jenny， 即係 MC2 Peachtree 啦。而且咧喺谷爆哥個 Gmail 嗰度咧，個收件盒嗰度咧，亦都保留一個副本，即係話有2份副本會留低咗喺度啦。好啦，我哋試驗一下究竟係點樣嘅咧？好啦，我哋走去咧係Bill Chan 個 account 嗰度Bill Chan account 咧，佢係 E2 Republic 呢個係個客嚟嘅。好啦，佢出一封信俾我哋。嗱，有啦，下低睇到啦，收到咯喎OK， 收到咯喎。
OK，咁喺 B 車度收到啦。好啦，咁我哋又睇一睇佢會唔會轉寄去阿 Jenny 個戶口度咧？咁樣好啦，我哋又睇睇咯。好啦，阿 Jenny 個戶口度咧，我哋又睇睇咯。我哋等咗好耐咧，都係冇嘅。咁究竟點解咧？咁我依家咧就試下翻去谷爆哥嗰個戶口嗰度咧，睇下佢發生咩事啦。